天上嘅一粒孤星點可以成為一個星座呢？一件單獨嘅事件點會引起我哋嘅興趣呢？世事就好似天上好多粒星串連起上嚟，先至可以變成一個有意義、有思考、有想像嘅星座。彌敦道證交所每一位嘉賓所講嘅説話，就好似天上一粒星星發出嘅光芒，勾畫出政治、經濟、文化、歷史等唔同層面嘅一張圖畫，俾我哋細心欣賞、深入分析同埋思考背後嘅意義。天上嘅一粒超級颱風叫做山竹嚇，牛肉啊，山竹牛肉，山竹牛肉壓境前夕，我哋請到前天文台台長阿林超英。咁而家佢有個 title 嘅，因為中文大學地理及資源管理學系嘅客座教授。係啦，哎呀教授，冇咁講，我背得啱唔啱啊？啱。你知唔知咧？做慣監製嗰啲咧係要識背 title 嘅。係啊。做慣主持人要識背 title 啊。我實唔做得。唔好咁講，你啲大智大謀，我哋呢啲咧係雕蟲小技嚟嘅啫。即係。我哋叫短期記憶，一定要點嘅，要識背 title 嘅。其餘嗰啲咧，真係點樣分析嘅咧，就梗係交俾今晚主角你啦，係咪先啦？你醒過我。我冇咁講啊，大佬。嗱，我乜都比唔上你啊！真係你you have a career，OK？You have a passion。你對香港咧有一個愛心，OK？咁係㗎，痴迷添。你講真話。我都日日 try to be 講真話，咁但係有一樣嘢咧，少少嘢咧同你相同嘅，都係清茶淡飯，都唔計較嘅人。其實食嘢我唔抗拒啊，我唔係虛偽啊。衞生啊，我都分得出邊啲叫好食，邊啲唔好食。但係咧，你俾乜嘢我都食。OK， 我都係啊。有啲人話喂，你即係你都唔識分好歹，我識，不過即係其實冇所謂。咁咧，如果有人就請我食好嘢咧，我都唔抗拒，不過最好唔使食咁貴啊，因為咧可能我分別唔到。Anyway， 言歸正傳先，今晚揾到林超英教授上嚟咧，梗係有理由啦嚇。咁咧，即係我哋講咧。除咗颱風之外咧，颱風就係同氣候係好有關係嘅。咁咧我哋知道氣候咧係可以改變人類嘅命運，甚至毀滅一個文明嘅。係啊。咁即係講過好多㗎啦。咁尋晚啱啱睇完呢個國家地理頻道，即係搞掂咗嘢就睇國家地理頻道。係講啦，南美洲秘魯即係東南邊嘅沙漠上面咧，有個咧即係講咗好多年嘅叫 Nazca 線。即係喺好廣闊嘅沙漠同埋啲乾燥嘅山丘上面咧，畫咗啲圖案啊，即係鳥啊，甚至馬騮啊、雀仔，仲有鯨魚啊，仲有好多線啊啲咁嘅嘢。30年代先發現嘅喎。咁考古學家咧就做咗好多年嘢啦。咁原來發現咧，當地嘅乾燥咧係我哋今日見到嘅啫。從前咧佢咧係即係好濕潤嘅地方嚟嘅，咁點證明咧？咁原來猛掘到隻蝸牛殼出嚟。係啊，蝸牛沙漠生存唔到啊嘛，佢要濕潤嘅嚇，濕潤嘅地方咁樣。咁咧，因為地球嘅氣候變化，嗰度變成乾。咁其實當地嘅人咧已經好 smart 嚟，嗰 Nazca 嗰啲族人啊，佢哋識掘井。同埋識用嚟到地下水，但係進一步乾落去，咁冇啫，頂唔順，係咪你打我，我打你，度爭井咯，咁咪毀滅咗咯，係啊，冇得頂㗎，冇得頂嚇，咁咧呢啲就係即係我哋叫做 Mother Nature 做出嚟嘅嘢，即係大自然做出嚟嘅嘢。但係今次嘅氣候變化、全球暖化咧，就係好不幸，就我哋人類做出嚟，即係。係啊，Trump唔信嘅啫。佢咁樣話，佢咁話，唔係嘅，唔係嘅。諗住其實都即係啲係科學家99.99%咧，大家嗰個共同嘅睇法咧，都係人搞出嚟㗎啦。即係而且基本上都係燒化石燃料啊、石油啊、煤啊、天然氣啊，燒完之後放咗成天都二氧化碳，係冇溫室效應，係人搞到暖咗啦。暖完之後咧就有好多後果嘅，
好啦，咁如果亂緊㗎啦，而家大家咧啲海水溫度升㗎啦，咁啊政府咧就喺呢個土地供應專責小組就呢個諮詢裏邊咧，喺過程裏邊咧，政府就話林鄭走出嚟講咧，我哋要填海㗎啦。嗱，呢個填海地方咧就喺大嶼山，叫東大嶼山都會，整個大島就2200公頃出嚟。政府就提1000公頃度啦，不過另外有個基金咧就最近跳出嚟就話2200公頃咁樣啦，然後佢係而家喺度大力推動啦。喂，其實咧起個島咧，即係頭先我哋講起天氣嘅，暫時唔講嚟先，純粹起個大島，佢可以裝到70萬。嗱，70萬嘅人口有咩概念咧？澳門而家咧就65到68萬，即係多過澳門嘅人口。話照計咧就叫做一次過就搞掂晒㗎啦！你唔好咁多爭拗啦，又咩棕地啊，又話公私合營嘅農地啊，攞翻出嚟收翻啲農地出嚟。喂，照計應該係好㗎，阿林教授。唔使錢就好咯，即係最慘就係填一個。我哋而家咧俾人哋說服到咧，好似淨係講填個島啊搞掂。係，但係填個島之後咧，跟住咧佢大海中央大海茫茫。去邊啊？要6條，要6條，因為路啊、鐵路啊、隧道啊、橋啊，要啲路橋隧道。咁咧就其實嗰個成本冇人講嘅喎。就跟住咧嗰個島上邊都要起路噶嘛，跟住仲要啲公共設施咧，水啊、電啊、煤氣啊，跟住就係喂起嗰啲屋嗰啲，而當你起公屋，啲起公屋都要錢噶嘛，嗰條數有冇人計過咧？連好大力推動呢樣嘢嗰個基金都唔敢講個數目喎。咁就民間咧就當政府係1000公頃嗰個規模咧，都計到4000幾億。哇！咁而家再大一倍，4000幾。就如果去到基金講嗰個2200公頃咧，就齋諗咧都7000億。不過咧，我呢幾日喺網上查下查咧，原來嗰個基金嘅主持人咧喺漏嗰啲口風，佢話佢覺得淨係填海都要6-7千億啦，可能。哇！咁未計嗰啲路橋係嘛？係。咁所以咧就其實我哋要咁諗喎，過去嗰10零20年香港嗰啲大型工程超支例牌㗎咯喎。其實我哋係諗緊一個1萬億嘅項目嚟嘅。咁你知，即係好多人話1萬億即係幾多咧？係啦，個概念即係幾多1萬億？1萬億咧，Hong Dollar 咋嚇？1萬億講完，香港政府全副身家，我哋香港嗰個儲備，包括就係工程嘅儲備，包括就係日常帳嗰個儲備，包括埋全香港啲公務員退休金嗰個儲備，仲包括啲咩緊急基金之類咧。啱啱今年年頭先至第一次啊，歷史上第一次過1萬億，即係全副身家就喺度。俾人哋睺到你有呢個身家咧，佢會諗啲嘢要用你副身家嚟。我成日喺度諗緊，如果我哋政府咧而家全副身家得1000億咧，唔會有人叫我哋起人工島。係嗱，咁咧就你好，佢一起呢嚿嘢咧，乜嘢工程都唔使起啦。你冇嗰個本事去起咯。咁所以大家要諗下呢樣嘢，就係有冇理由將全部雞蛋放落一個籃度啊？而且你一擺落去之後咧，其他有啲醫院要搞啊，邊度啲路要搞啊，可能即係各種工程咧擺埋一邊喎。跟住你嗰啲咩醫療啊、教育啊、衞生啊嗰啲都要排隊等喎。我哋有冇理由將全副身家擺落去咧？我就覺得唔會咯。做嗰個島，即係做個島，而家越講越大，即係叫大島，即係賭博個島，係嘛？即係然後最慘咧，即係我係氣象佬嚟啊嘛。咁我而家見到海中心起一嚿嘢咧，我第一件事就諗起而家呢個世界咧，講嗰啲島國驚緊沉沒喎。馬爾代夫馬爾代夫啊，即係呢個太平洋都有啲島仔㗎，咩亞羅亞島。嗰啲國家諗緊全國離開家園，請紐西蘭或者澳洲收留佢哋嘅喎。係嗱，當呢個世界喺度諗緊啲島國唔掂嘅時候咧，我哋自己去整個島國出嚟啦。其實係
即係中國人嘅講法就叫做逆天行道。就即係我好理解政府入邊嘅人咧，覺得呢件事咧係咁樣做咧係乾淨利落，自己一手可以包辦。咁佢係容易做嘅。如果我喺政府入邊咧，我諗我都會覺得要諗下，因為咧唔使同其他人打交道，係同啲魚打交道容易啲啊嘛。係海豚啊，再海豚打交道啊。咁即係我海豚咧就唔識示威，亦都唔識上論壇，更加唔識上網。即係我咧，我都好理解嗱，佢哋係真係想解決問題。亦都我啲理解，佢都希望快啲，就同埋容易搞啲。但係就因為我係氣象人咧，我有啲責任要提出，就係話咧，呢個時候你去搞咧，你係好得意嘅。人哋想離開呢個危險嘅境地咧，我哋做一個咁樣嘅危險境地。咁佢話唔會啊，我哋起高樓大廈啫，點會浸得死嘅啫？唔係呢個問題啊嘛，因為你整完之後咧，你嗰笪地方咧，哇！如果廿唔句好似澳門咁樣，年年都浸下。你估你嗰啲樓會唔會升值啊？嗱，我估唔係升值咯喎，係嘛？就仲有咧就係頭先講咧，聯合國就話個海水要升1米啊。係即係本世紀末。本世紀末。聯合國有個呢個跨國嘅 panel 啊，就要估計到咗21世紀末，即係我都走咗9世㗎啦嚇。嗰陣時候咧，全球嘅氣温咧係會升4.8度攝氏。OK， 同埋海水咧係啦會升1公尺。咁咧有啲人話1米得幾多啫係嘛？起高啲喂，20即係2200公頃，其實就22平方公里。22平方公里加1米，你去邊度揾咁多沙咧？而且佢大陸好似唔準出口海沙啦，而家冇錯啦。根本上咧就沙有一個問題，而且咧最不幸就係咧最新嘅研究，因為而家見到咧格陵蘭咧有一個好大嘅島，成個島都係冰嚟嘅咧。而家我哋科學家觀察到嗰啲冰咧越融越快。其實而家開始咧，有人計個條數，就去到世紀末咧，而家睇落50%機會咧，就已經可能升2米啦。話2米喎，2米就開始咁咯嚇。中環咪冇㗎咯喎。係啊，中環冇㗎咯，2米頂唔順啊。嗱，點解咧？因為我哋即係唔好話我哋，佢哋天文台，因為我離開啲天文台，佢哋計過㗎啦。自從啱舊年打完個風之後咧，我哋香港自己浸過啊嘛，喺杏花村。咁咧，我哋計個條數咧，就係而家原來咧，如果海水好似聯合國咁講上升咧，而即係以前50年一遇嘅風暴潮啲水浸咧，去到世紀末係年年都出嘅喎，係年年都出，即係不可想像。再加上再升多米嘅話咧，炒啦，經常嚟嗱。我只係覺得咧，我哋做人咧冇理由。人哋避開嗰個處境，我哋去做嗰個處境出嚟，然後咧就政府就話擺40到70萬，嗰個基金咧就話會70到110萬，好犀利嘅。將110萬放喺一個咁樣嘅島仔，就靠幾條線駁出去，即係喺現代嘅規劃入邊咧，我諗我哋唔會做啲咁危險嘅嘢，因為以前氣候變化咧，大家覺得好遙遠，但係咧。喂，經過今年熱到咁辛苦，全地球周圍都熱啦，或者你都知道啦，係嘛？咁咧呢個氣候變化就一定係真㗎啦。而且咧啲海水上升咧，就一定只有升咗佢唔會落㗎啦，係嘛？即係你頂得順世紀末咧，你頂唔順下世紀末嘅鐘㗎。咁冇人會做一樣嘢咧，就係越嚟越危險嘅。然後咧，其實而家香港應該諗點樣喺香港內陸啲咁多嘅平原地方咧，去做嘢。咁咧，咁你就有啲方法去做防禦。但係你喺海中心咧，你即係大海茫茫對住佢，叫做直面大海，係咪？直面大海係 OK 就係而且咧仲有嘅好得意嘅一個咁平嘅嘢咧，啲中間落雨嘅話咧，要流出去嘅大海咧係好平咁流出去咧，啲水滯住嘅，即係會有倒灌，即係嗰啲水流唔出去啊！我哋90年代咧，旺角都試過一段時間成日浸嘅。係佢點解咧？原來只不過出邊填海填多咗啊！係咁咧，落咗喺旺角嗰度嗰啲海水咧，係打平咁流出去個海咧，即係唔係打斜，唔係打斜向下流咧，咁就積咗喺旺角啦。
咁我哋而家起個新嘅人工島咧，就係做緊呢樣嘢。係。咁所以咧就我真係純粹從氣象啊、氣候同埋一個我哋叫防災避災，呢個避即係預備個避咧。從呢啲角度諗咧，我哋喺呢個時候唔應該去填海嘅。咁就當然啦，我咁樣講咧，就可能政府入邊有人話：哇，你啲即係為反對而反對。咁我當然有理由啦，唔係為反對而反對，而係你有冇建設性建議？咁但係我都有好多建設性建議嘅。嗱，人哋咧就點名批判你林超英㗎啦。咁咧其中有一樣嘢咧就話咧，喂，超英哥，川哥，台長OK。喂，你要顧下咧，香港而家居住面積咧，人均居住面積係相當之細，得161平方英尺。嗱，呢個係人均咋，好多人咧就一家三口就住咗70尺，劏房就共用廚房啊之類啲咁嘅嘢啦嚇。生活咧相當狹窄，咁啊即係狹窄自然就多好多問題出嚟啦嚇。咁呢個此其一咧。咁佢話嗱，大家成日話 complain。即係話住得太窄啦，太慘啦，劏房啊、棺材房啊，乜都有㗎啦，香港啊，得個床位都鬼死咁貴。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想改善我哋居住環境闊啲，嗱，新加坡咁咧，佢每人咧嘅人均咧係270平方英尺 ，OK？ 如果我哋要達到新加坡呢個水平，新加坡is good 啊，我哋要增加88%。即係接近90%嘅居住面積，嗱呢個係，咦聽起上嚟都幾有技巧喎。咁你啲咁嘅人咧，即係呢啲氣象佬咧，其實佢哋咁講啫，我覺得係科學家啦，即係好唔識做喎，即係會唔會不食人間煙火咧？係啦，我俾人話咗我係廢佬㗎。係啦，咁你又點睇咧？嗱，其實咧。講平均係冇意思嘅，因為咧如果詳細睇咧，原來就係有一紮人住得比較大，但有一紮人住到好細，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咧就一定要諗呢個究竟係土地問題定係房屋問題？其實今次嗰個討論咧就撈亂咗兩樣嘢嘅。佢哋成日都話要解決房屋問題，但係咧就成日同大家講土地問題。嗱，點解啲人越住細咧？其實係因為佢哋俾唔起錢去住大啫嘛，唔係話冇大嘅單位嘅噃。香港嗰個住宅單位嘅數目咧係多過香港戶嘅數目嘅喎。OK，好過癮嘅喎。即係好多叫做吉屋。咁咧就即係大家咧喺西九龍咧就某大屋苑費事賣廣告啊！即係你夜晚而家行過啦嚇，你睇過咧就話咧，原來咧就係有一半嘅燈咧就係冇着到嘅，就唔係萬家燈火啊，一半豪宅嚟啊！我哋冇機會㗎啦，唉，行入去都唔得啊嚇。譬如咁，我跟佢嘅邏輯話啦，好將來地面多咗，即係地多咗，啲單位大咗。咁請問我哋住劏房嗰啲人買唔買得起咧？係，即係話咧。其實根本上中間要處理係個房價、樓價嘅問題。呢個先係焦點。呢個先至係核心啊嘛。你俾咁多地出嚟，起完啲屋，尺價同而家一樣嘅話，我哋而家啲後生仔大學畢業都做1萬蚊多啲。喂，直到永遠佢都只係住劏房嘅啫喎。你起咗間大屋，佢都住唔到㗎。其實咧，即係其實就吊鹽水。我話俾你聽，1萬蚊咧就飽你唔死就餓你唔親想搬出嚟住或者係住得好啲就唔使諗，OK。但係咧中午夜晚2餐計埋早餐咧，黐下老豆老母住咧就係冇問題嘅。而家啃老嗱，其實咧我哋所有問題都係樓價貴，所以啲後生仔咧我哋呢度阿哥哥啦嚇，佢份薪水咧，佢直到永遠都買唔到樓啊！佢可能大把㗎，於是佢哋咧。由10年前開始咧，單身嘅後生去參加呢個公屋嗰條隊，喺10年之間多咗10萬人排隊。其實咧就係因為樓價貴，將啲人擁咗去條公屋隊度。於是咧大家排隊嘅時間就長咗。於是就多咗人喺出邊要屈質咁住，多咗喺出邊屈質咁住咧，啲屋主咧就乘機就叫價，越窮越見鬼。你咧越窮嘅人住嘅嗰個尺價就越貴，嗰個租。
於是搞出劏房，於是好擠迫。其實咧，你數嚟數去咧，公屋排隊長，住得曳，啲後生仔覺得冇乜希望，全部都係源於樓價貴，唔係源於我哋有冇單位。咁所以咧，其實政府要諗究竟佢係想解決房屋問題啊，定係解決土地供應問題？咁咧就其實咧應該就係諗，喂，你話要起個島啊，其實要同時出到一套政策俾我哋睇到，係保證將來嘅地價嗰個房價會跌最少一半，最少一半喎。係，但係你政府敢唔敢保證將來啲樓價跌一半啊？嗱，呢個係一個金融嘅問題。跌一半嚇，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唔係簡單嘅問題。係啦，嗱，但係咧，咁當然冇人敢答啦。冇人敢答嘅話，我普通窮人，我點會相信你有好多地嗰陣時，我會有樓住咧？即係其實咧，即係好抱歉嘅就係，即係基層嘅人咧，佢哋而家係睇唔到啊，多地之後佢會有樓上嘅。但係咧，如果政府起多一紮公屋咧，佢就睇到個未來。咁我哋嗰啲單身漢子咧，都覺得有啲希望啊，係嘛？就其實咧，我唔知啊，我啲好市井之徒嚇，我啲嘢。我睇呢句説話唔係好誠實啊！即係我哋喺街度行嘅咧，有時同啲後生傾啊，就算其實因為我都喺旺角行走噶嘛，有時街邊啲大叔都同我噏兩句噶嘛，因為我都幾似大叔嘅。咁佢哋話深入民間，即係有時一定會打成一片，佢就會同我噏幾句㗎。有時茶餐廳都會噏下。其實咧，我哋需要嘅係，我覺得揾地都要嘅。但係同時我哋要有一套係叫做政策。內地而家用好多政策去加埋嚟解決㗎嘛。內地大把地啦。咁啊係。點解樓價一樣貴？960萬平方公里嚇，全世界應該1、2、3第4大嘅國土啊。嗱，中國夠大啦。點解啲城市啲樓價咁貴咧？係嘛？即係咁結果政府內地政府咧都用好多方法，唔知咩舊有4限，然後有個新5限。內地都採取政策咧去撳住佢嘅。甚至內地咧會派中央工作組嘅地方咧，除咗去咩叫打擊炒樓之外咧，仲要打擊埋喺政府入邊同出邊打同通嘅內奸。我係睇大公報、文匯報睇翻嚟㗎嚇。呢個內奸唔係我講嘅，係內地嘅新聞講嘅。咁咧就我唔係話香港有啊，我係話咧其實我哋而家嗰個處境咧就係除咗地之外，都需要政策。其實政策好神奇嘅，用把口噏下咁就得㗎。咁但係個政府，我哋同喺政府入邊嘅同事咧，係咪我真係好關心我哋而家嗰啲基層嘅人嘅住屋咧？如果係嘅話咧，真有啲政策要出。咁我亦都見到其實啲政策轉緊嘅，譬如啟德，有啲地咧由私人屋地變咗做公屋。我都見咗做咗呢啲嘢，亦都開始提出呢個空置嘅話會打擊佢。係啦，我覺得啲政策有喐。一手樓啫，係嚇。咁都叫做有喐啦。咁我希望呢個苗頭幾好喎。我希望佢壯大啲嚇。咁我會好支持政府喺呢方面嘅工作。嗱咁樣咧，即係講就話你支持啦，但係始終咧，即係而家政府就話爭緊1200公頃嘅土地。係 OK， 公屋嗰條隊咧以前就平均咩3年乜，而家搞到係5.1年。係啦，5.1年啊！我未必背得啱啊，背錯咗唔好嘈啊！你自己同我寫翻啱就得㗎啦嚇。OK 就越嚟就越長㗎啦。係即係冇希望啊！睇唔到1000，因為要呢班人咧，呢班等到公屋嘅人咧上晒樓咧，係一個係好長嘅時間。嗱，始終短期或者中期都有實際嘅方法啦。嗱，你林超英就出嚟講啦，我反對呢個東大嶼山都會。OK，it's nonsense。OK，it's nonsense。我有提議㗎。我用 nonsense 冇屈你啊嚇呢個。你講嘅。你講我話 nonsense 啊。OK。我話危險啫。係。咁啊，即係佢會耗盡香港所有嘅儲備，耗盡，即係咪值得咧？咁樣就香港團結基金提出嚟㗎，你唔講
講我講香港團結基金啊，咁呢個係註冊咗嘅嚇，咁啊即係應該係講查報紙人人都知係佢哋恰㗎啦，係咪先？喂，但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即係乜嘢係第二個 option 去解決？其實咧有啲好快嘅。原來我哋而家有一紮新發展區咧，譬如洪水橋嗰啲咧，唔知點解佢用嗰個地積比好低嘅，即係佢哋唔肯用我哋市區用嘅地積比，咁咧有人計過條數嘅。如果嗰幾個新嘅發展區咧，採用嗰啲高啲嘅地積比咧，即刻多幾萬個公屋單位出嚟嘅喎。係。即係幾萬個咁樣嘅喎，咁就另外譬如棕地咧，嗱喺呢個土地供應專責小組嘅文件入邊咧，就話棕地咧係300幾公頃嘅啫，咁但係其實就係我哋民間有人做過研究，幾紮實嘅研究咧，係啊，嗱都唔止第一次講㗎啦，本土研究社嚇，咁咧就佢哋都做咗幾紮實嘅工作啦，就照計我哋揾到700公頃或以上咧用得到嘅，因為政府或者土地供應少咗成日話零碎，但係咧佢哋做嗰啲工作其實唔太零碎嘅，加埋700公頃隨時揾到嘅。700公頃，咁其實我哋起啲公屋足夠香港啲而家排緊隊啲人住咧，都係100零公頃啫喎，100零公頃嘅咋？OK，係啊，即係嗱我講錯咧，但係你又去幫我修正啊，但係嗰個唔係大嘅，咁就其實而家話爭咁多公頃咧，有啲地方係要嚟起娛樂設施㗎。係，而家有啲地方話近岸填海咧，原來搞娛樂嘅。然後有啲地方填海之後咧，係話搞低密度發展嘅。即係豪宅啦，即係 house 啦，即係 house。咁咧就其實咧，我哋有好多地方都可以揾到啲地嘅，譬如話而家咧就話有香港有某啲人咧揸住有好多公頃嘅農地咁咧就睇下點樣同佢情商揾一半到啦，400幾公頃係咪？但係其實咧我哋嘅理解其實好多人都知㗎啦，新界而家咧有好多農地嘅，就而且咧都已經搞爛咗嘅係咪？咁其實你去適當地規劃咧，將嗰啲農地真正靚嘅農地又唔好搞佢嘅，香港都需要啲農業。但係咧有啲真係毀爛咗嘅啦。咁其實我哋如果真係用一個城市規劃嘅概念去諗，跟住咧去收佢嚟俾適當賠償嘅咧，嗰度有幾百公頃嘅喎，幾百公頃嘅，因為香港係用幾千公頃嚟計嘅嘛。咁攞佢1/10出嚟都有幾百公頃，呢個幾百公頃嗰個幾百公頃加埋都就嚟夠政府話欠嘅1200公頃嘅噃。當然有人話唔止要1200，而家有好大壓力壓政府要改呢個 number， 話大啲，就話每人要住闊啲，住大啲。但係咧，我頭先講咗咧，你唔話俾我聽，你係起好多公屋，你唔話俾我聽嗰啲樓價將來會平到得翻而家一半，你起嚟都冇用㗎。你起完之後咧，成個東大嶼山大都會咧就變咗個乜乜森林城市，或者唔知乜乜園。係咪？其實咧就乜軒唔係軒園啊，園香中國有啲好大地產叫乜乜園噶嘛。係佢哋最近喺馬來西亞咪整咗個森林城市，嗰個就慘咯。嗰個又係填海填翻嚟嘅。係所以你如果我哋即係以小人之心咧去度佢咧，喂睇嚟睇去都係好似馬來西亞嗰個森林城市啫喎，第二家園嚟嘅啫喎，咁因為只要你唔調整嗰啲樓價嘅話，我香港人點住入呢個咁高貴嘅大都會咧？即係我覺得我咁講咧，一定會有啲人覺得唔舒服。不過即係我又俾民間嘅人講嘅嘢俾佢哋聽啦，就真係冇可能住入去㗎。你1萬公頃都冇用㗎，嗰啲樓價唔喐。咁但係一講到樓價，全香港冇人敢講嘅，係因為咧，邊個話要將啲樓價打擊到好似係而家一半嘅話咧，佢出街會俾人斬死嘅喎。咁嗱，斬唔斬死就係另外一件事。不過咧，呢個係一個複雜嘅問題，係複雜問題嚟㗎，金融嘅問題。因為香港作為一個國際金融中心咧，資金進出咧自由咧係好緊要嘅。係啊。OK， 如果有太多嘅障礙係不利嘅。嗱。咁
咁我哋頭先呢個節目而家未完嘅，你今晚咧我幸運就你唔好彩嚇，俾你捉咗上嚟，我一定會問到希望問到嘅嘢，盡量啦嚇。咁頭先所講嘅嘢嗱，施政報告咧早幾日咧呢個阿林鄭咧就喺眾言堂啊香港電台嘅節目嘅眾言堂嘅話，施政報告so far收到嘅即係市民嗰啲建議咧，有40%係關於土地房屋嘅。咁咧就頭先我哋所講嘅嘢，林教授講到嘢，對你哋有咩啟發？或者你哋喺而家網上喺 YouTube 嗰度咧係有啲咩互動而 bingo 咗啲嘢出嚟咧？仲嚟得及時間就 send 俾阿林鄭。咁仲有咧呢個土地大辯論啊，即係土地供應專責小組搞嘅呢個諮詢咧，仲未完結嘅嚇，抽翻埋欄咋嚇？哦，26號就完啦。係啦，各位仲有時間咧，將你嘅意見係交上去，你可以即係 buy 阿林教授嗰套前天文台台唔 buy 都得，唔 buy 你都有可能呢個 idea 喺兩者之間樓價或者大家都有叫做有安居之間，可能有啲人咧唔好睇香港人嘅智慧，諗到啲好勁嘅橋出嚟。係嗱，趕得切去施政報告嗰度交上去。同埋咧土地專責供應小組咧，供應專責小組嗰個諮詢，你仲趕得切係交上去嘅。咁我哋唞陣先，阿教授翻嚟咧，你唔好彩，我又問過。OK， 好啦，嗱，我又為大家介紹大江南北系列嘅新嘅4個菜啦。咁呢啲咁樣嘅大江系列嘅菜咧，冚唪係中國8大菜式入邊最著名嘅菜，而呢啲咧全部咧係要用好多功夫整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上海菜，係四喜烤麩，係用麵筋、花生、木耳、冬菇同埋金菇做嘅。呢一個咧係夫妻肺片啦。咁咧就係有乜嘢咧？有牛草肚、牛腱肉、牛舌，然後咧就配指天椒同花椒。呢個咧就係桂花鹽水雞啦，有桂花嘅香味喺入邊嘅。咁呢個咧上海菜嘅清燉蟹粉獅子頭，用豬肉、蟹肉、蟹粉同埋紹興酒咧就做成嘅。係好鮮味嘅。